你哋係遠嫁定係近嫁啊？我好近嘅話，冇到2公里嘛。人家以前啲人講過嘈交，嗰邊嘈，嗰邊都可以聽得到嘅講。我好近㗎，所以我媽啱先打電話嚟講，我細佬同我細妹佢哋同琴仔佢哋都會來嚟叫我哋過去食飯㗎。所以我諗近又近嘅好似，遠又遠嘅好似喎嗬。我依家又準備過我媽度食飯，啱啱買到啲鈣俾佢啊，嗰隻鈣啊，嗱嗰隻草珊瑚嗰隻個老品牌嘅鈣係桃奶高鈣片嚟嘅喎。我依家嘅話買咗6瓶俾佢，你睇下草珊瑚老品牌呵，而且佢係中國人民保險承保嘅，每一瓶嘅話有獨立嘅防偽識別碼嘅，你大家可以查明真假嘅，而且含鈣量好高嘅喎。嗱，100克含鈣量係8400毫克啊，而且佢嘅話係每一瓶啊，佢係每一瓶嘅話佢有100粒個，所以講講一瓶可以食好耐嘅咧。佢係3歲以上嘅兒童及青少年都 OK 㗎嚇，都可以食，即係冇理男女老少都啱食㗎嚇，全家都啱食嗰隻鈣，特別好似我哋咁嘅年紀40幾咯喎。鈣質好容易流失㗎，都可以食嚇，無三不成幾已經成幾。好似我哋嘅爸爸媽媽啊，上咗年紀㗎，都可以俾啲俾佢適當嘅食下鈣。好似小朋友呵，我屋企小朋友每一年嘅話，我一到親戚起我都會俾鈣佢食㗎咧。小朋友嘅話，我經常買鈣俾佢食㗎。你哋又可以安排喎。依家就準備過去嚟睇我媽佢哋整咩菜。其實菜冇菜冇重要㗎，最重要嘅呢就係姊妹相聚。你哋講啱喎。依家就準備700過幾多度啦？咩嘢？冇鞋。冇鞋啊！冇鞋去攞咯，鞋架嗰度嗱。你去冇啦？去喎。去啊冇？好。冇襪啫。嚇？冇襪啫。冇襪啊？冇襪上去玩咧？食飯㗎咯。今晚嗰隻係咩啊？絲瓜炒酥喎，2半支耳朵。呢隻係竹絲雞煲湯，呢隻係上湯南瓜麵，嗰隻蝦。蝦。咩扣肉？扣肉、豬肉，係咁多菜。食飯食飯，喂，食飯啦！